多謝你。成功啊！係，多謝多謝。兩場會唔會有啲唔夠喉啊？嚇？兩場會唔會有啲唔夠喉？會啊，睇下會唔會開 part two 咯，咁樣係啊。即係因為之前準備嗰啲嘢都準備咗好耐嘅，其實都係，即係2-3年之前開始籌備。係。我見你頭先專登上翻台同啲粉絲即係講 goodbye 或者唔好意思啊，場地關係。係啊，因為真係有即我都唔想，咁但係不過我亦都見到佢哋喺度不停喺度等緊，咁所以我亦都有少少於心不忍。我好想同佢哋講，即係真係好抱歉，我都想再唱俾佢聽嘅咁樣。係啊，我只能夠怪我講咗太多嘢啦喺度。係啊，因為佢哋呢度嘅好多嘅規矩，咁我哋一定要去遵守。咁所以咧就無奈之下就喺嗰個位就要停咗啦。咁所以我下次唱翻眼紅館俾佢哋聽啦，咁樣。佢唔係啊，佢話喂你咁樣走回冇 odd 啦，是但啦。佢話我不嬲都係賣開 odd 㗎啦咁樣樣。我咁好啦咁樣樣，因為佢話咧，我有問佢唱唔唱另外一隻，咁咧跟住之後佢話我諗唔到喎，咁你知道咧，咁我係冇無謂強迫佢啊嘛，先喺度。咁我好嬲啦，咁你同我一齊唱1994啦，咁我話我都好開心啊，因為 suppose 同埋因為我今次嚟嘅嘉賓咧，即好似琴日阿 Free 咁樣樣咧。即係大家都唔係 suppose 係一個換衫位嘅，咁所以佢唱完一隻歌，我話咁你走我都冇問題㗎，咁樣佢話咁好啦，咁我過嚟咯咁樣。其實真係2個禮拜之前，我真係啱啱同佢轉 gym，咁跟住之後，我其實本來係冇乜點諗住請好多嘉賓，因為其實本來每晚已經有叫 Miko 係 regular 嘅一個嘉賓，咁跟住後尾佢就喂多咗一個嘉賓位咁。我後尾我就問佢，我喂你有冇興趣做我嘉賓啊咁樣？我喂你嚟都會幾爆喎，因為同埋佢係第一個做啟德個 show 啊嘛喺度。我咁你係我前輩啊嘛喺度，咁我話喂咁不如你有冇興趣嚟做我個 show 啊咁樣咁咯，係啊。嚇？我睇過啊 ，OK 啊，不過觀眾係慘啲咯，我睇。係啊，我做 gym 嚇。梗係有摸過啦，贏咗99%嘅人啦。OK 㗎，我自己都即係呢排都真係操得都幾金，係啊。呢2日冇乜，因為呢2日真係因為打風啊，所以咧我啲彩排全部係逼晒呢2日嗰度做。我琴日我諗我係由總彩排朝頭早，跟住夜晚就做 show。我記得我夜晚。即係11點鐘完 show，我12點瞓着咗啦已經。我諗應該冇咩一個 artist 可以喺咁高嘅腎上腺素之下都會瞓着。我諗我真係阿叔嚟㗎啦已經。聽日會唔會去做 gym 啊？聽日會唔會做 gym？聽日唔練啊，我瞓覺喎，真係要。諗住俾自己唞幾多日先再做翻 gym？起碼都2日啦係嘛？唔係不過 Tyson 佢同我講話聽日喺 gym 度見啊，有少少擔心。我叫佢認真。Tyson 有爆粗喎咪？嚇？喺個台度爆粗啊！我係咪啊？係咪真係啊？我聽唔到。唔係，我係佢，唔係不過我真係好。我點解會請佢咧？因為我覺得佢其實唔係就好符合咗今次嘅主題咯。即係呢個 Peter Pan 好過得好自己，好自我，唔會理其他人點諗嘅。所以我今次請嘅嘉賓其實都係好符合呢個主題，即係包括琴日嘅 Fiona。佢你中意我點話我咪點話你咯，我都係繼續做我自己嘅嘢咁樣樣。我俾咗咁樣誤會佢咩？真係我真係估唔到有個咁天大嘅誤會。唔係，但不過我最尷尬嘅就係佢話佢同我食過一次飯，我諗嘅我到而家未諗翻起。我真係好抱歉啊！呢個真係。其實咧我好早之前咧，我都有問佢有冇興趣做我嘅嘉賓嘅咁喺度。咁跟住之後，佢話佢都要睇時間。佢因為佢喺北京嗰度因為佢自己都行緊巡迴演唱會，咁所以佢話佢都唔知翻唔翻到嚟。咁跟住後尾唔知過咗問咗佢大概一段時間，佢好快就即刻話：喂，冇問題啊，我嗰日即刻可以嚟啊咁樣樣。咁啊好即刻 mark 定晒時間，同埋話：喂，你有啲咩幫手啊？要拍啲咩片啊？你即刻同我講啊咁。好 supportive 咯，
好 supportive 係。係啊，嚇？其實我諗咧，因為好多時即係我啲友誼都冇乜擺喺台面，即係好似我同阿 Fee 啊，或者我同阿 Mandy 啊咁樣，即係所以好多人，或者同 Tyson 啊咁樣樣，所以好多人咧都唔知我哋即係其實有交往嘅喺度咁啊，所以其實我不嬲同 Mandy 都仲有聯絡嘅，即係就算離開咗公司，因為我哋係同一年出道啦，咁我哋同埋嗰時係一齊住差唔多同一個地區啦，所以我哋有段時間好 close 嘅。咁所以我拍嗰段片嘅時候，我諗有啲咩我真係覺得好 close 嘅朋友咧，咁我 Mandy 係絕對我其中一個會諗起嘅人咯。咁所以但不過因為佢喺台灣嘛，咁所以我一同佢講嘅時候，佢亦都二話不說就幫我拍呢條片咯。我望到佢，我點解你仲係咁靚嘅咁咯？真係狀態好好啊！係啊，我發覺我哋呢班一齊識喺嗰個年代嘅，真係好美好啊！即所有嘢，即係同阿祖啊、阿 sa 啊，其實霆鋒都係㗎，霆鋒佢今晚都有嚟嘅，其實。你哋見到佢啊？咩啊？我唔夠膽啊！即係佢已經上台之前千叮萬囑㗎啦喺度，我話得，你點啊點啊，大佬咁樣樣，我你其實佢肯嚟，我真係好榮幸㗎啦已經，因為佢平時演唱會都好少睇嘅喺度，係咪先？即係佢嚟睇個演唱會喎喺度，咁所以我覺得我哋成班好有個 bonding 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嘅。同埋一早已喊啊！係啊！係啦，佢都搞到我想喊咯，嗰日本來冇諗住喊，跟住之後我話：喂，你嚟做人嘉賓就係邊人做人嘉賓，你會上台喊㗎？即係好少可㗎嘛，通常係咪先自己個 show 先喊咁咯？佢近排好感性啊，佢好眼淺啊！佢近排，我記得上次我同佢一齊做一個戶外 show，佢又唱下又喺度喊，即係喺度，真係佢好感性啊，係啊。可能其實我覺得好事嚟嘅，因為我自己都係，即係我唔想講呢句咧，不過人大個咗。成日都話係啊。咁即係人大個咗，即係你對好多嘢你會更加珍惜咯，同埋有好多嘢你會覺得唔係必然咯。所以當你見到一樣嘢，你知道佢得來不易，你就會好容易俾佢受到感動咯。咁我諗我同阿祖兒即係都係呢段年紀，大家都會係咁樣樣。真係好唔容易啊！原來做一個 show，我其實真係好佩服，即係阿祖啊、阿基仔、軒仔佢哋真係可以咁樣做一個 show。原來中間要處理嘅嘢真係都好多，同埋因為今次我係創作總監，係啦，俾翻個 credit 自己先。咁即係中間原來我都唔知點喺個鏡頭面前去講，即係中間要經歷嘅難題啦已經。不過即係所以我更加珍惜每一次喺台上邊我可以呈現到俾大家睇嘅嘢，我可以有觀眾入到嚟可以同我一齊去感受呢個氣氛。我突然間覺得之前嗰啲好辛苦啊，好不合常理嘅嘢，我突然間就覺得已經乜嘢都冇啦。聽到觀眾嘅歡呼聲，即係呢個可能就係舞台嘅魔力咯。都引到下嘅喺度，係。其實我好多個位都好感動，特別係小朋友嘅出現。咁因為佢就係我嘅細個，即係話有陣時我會唔會唔記得咗我自己細個去諗嘅一啲夢想咧？即係好似其實呼應翻原書入邊嗰個故事咁樣樣咯。咁所以每次小朋友出嚟嗰 part，我自己都係好感動。同埋喺唱我最後嗰隻歌《永遠的彼得潘》咁樣樣，咁佢同我一齊打氣加油。我琴日都淚崩喎，今日都係嘅。係失靈嗰個道具係。琴日有少少㗎，咁所以咧到我係有少少帶住一個情緒進入去下一 part 咁樣樣。咁但不過今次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我學識咗好快，
執生同埋 calm down 咗自己情緒，同埋你知唔知嗰一 part 係成班 dancer 突然間企起身，同我一齊嗰段音樂入邊做咗一段戲出嚟 ，which is 嗰段係執生，唔係排出嚟。佢哋係根據翻當其時嘅音樂去做，所以我覺得我今次呢個 show 同咗好多人有 bonding。無論係我身邊嘅同事，今次嘅 dancer， 今次嘅 band， 我都覺得係大家先有一個默契，先可以咁樣做到呢件事。呢個就係做演唱會做 live 好玩嘅地方，我覺得。咁但係今晚就完美，嗰度就係唔小心。今晚就完美落地啦，係咪？哎呀，呢個就真係只能夠怪自己，因為我今朝早去翻嚟再去 rehearsal 嘅時候咧，我就咧因為唔得，琴晚呢度衰咗，我一定要好好地練翻好。咁於是咧我就不停專注咧，就喺翻個 pole dance 嗰度。咁於是我咧就冇特登咧就再去試呢個街頭健身嗰個人旗嗰個動作啦。咁因為我琴日好輕易做到啊嘛，咁今日冇問題啦。跟住點知今日太輕敵，就自己咧有啲呼吸，即係我記得我上去吸嗰啖氣，我真係吸得唔夠。咁咧，於是就即係輕敵咗，咁於是就有少少遺憾地不夠完美咯，嗰度就。但係睇到你好擔到好似好痛咁啊！大家。冇啊，冇事啊，係啊！我近排成日咧練個囉柚啊，係啊，即係成日做踎腿，個囉柚好有肉嘅呢個，係啊，即係係啊，都有少少蜜桃啊 ，OK 嘅，係。其實我覺得最開心咧，今次就係聽到好多 feedback， 都即係好多人對今次我 create 嘅呢個 show， 大家都好欣賞。咁呢個係我覺得一個最大嘅肯定嚟㗎啦。咁你至於話之後再有冇 show， 再會唔會開 part two？ 咁呢個就等我食完今晚先再講咯，係啊。呢個公司想有咁嘅安排，但不過我真係未諗到住，我真係覺得。即係我完成咗呢個 show， 我開心。我而家要食嘢，我啲 friend 約晒我打麻雀，約晒我去唱卡拉 OK， 咁我就玩咗先。咁今晚食咩先啊？好耐，基本上我呢大半年，我係冇同啲朋友即係有好多嘅聯誼咯，或者就算我哋一齊出嚟食飯，即係佢有佢哋食佢哋嘅大魚大肉，我就望住兜菜咁咯，都係喺度，係。咁即係今晚想食啲咩？今晚有個酒店好好啊，佢sponsor 咗 buffet 俾我哋。唔係唔食啊嘛，仲你啊，真係係咪先？真係。因為你係好自由自在，咁
我唔講呢啲㗎嘛。唔係，自由自在，因為我係富二代啫。啲人好似係咁講啊，同埋咁究竟係咪啫？我唔係啊。係啊，不過係多謝呢個唔好講前輩啊。多謝間 gym， 係令到我哋就咁樣就識到咁樣。係啊。多謝你。咁跟住之後，我哋都變咗打風 gym buddy 啦。係，跟住有幾次係都好勤力嘅喎，真係。我都以為差唔多應該都即係操夠嘅停㗎啦，點知都日都係。你都好勤力喎！我收到風，你頭先香完，你係諗住去做 gym 喎，原來。係啊。你因為塞車啫喎。係啊，紅隧賴屎，所以就翻嚟。嚇！你除兩個一齊除就唔係咁嘅票價㗎啦。我幫你。喂！咁啊，今次真係特別好多謝你肯應承做我嘅嘉賓。唔係啊，我真係都幾得閒呢排，所以咁啊，超級感謝你。因為咧，我點解請 Tyson Yoshi？ 因為佢上次咧，你第一次係喺就係呢個場館入面。係冇錯。係，我係呢個場館嘅前輩。係前輩。叫佢前輩真係早你幾個月。係啊，同埋咧，佢真係教識我好多嘢㗎，好多水吹㗎，我哋發覺喺嗰度。點解你而家好似有啲怕醜啊？唔係，有啲嘔包啊。咩？我識嘅人最冇嘔包嗰個，即係我今朝早咧拍嗰條 reels 都係佢教我嘅喺度。哦，係啊，好細嗰條。好細嗰條啊！係你係第一個 artist， 我係第二個 artist 嚟。香港係啊，不過今次尷尬。你有啲尷尬，不如咁啦，我哋行翻去上面先啦。唔係，我想講咧，我哋兩個真係冇當嘢講嘅，因為彩排完咗咧，跟住悶得滯咧，跟住我走咗出去諗住行街，跟住笠頂帽笠個口罩，以為冇人認到我啦。咁跟住點知咧，撲街好多人認到我喎。跟住咧，咩？你講咩我先？我話好多人認到我咯。係啊。跟住咧，我諗我冇聽錯。跟住咧，平時咧，我係次次咧有人問可唔可以影相咧，我都會影嘅。我想同頭先嗰班 friend 嗰班朋友講咧，唔好意思，因為我係嚟做嘉賓咧 suppose 係秘密嘅，我以為冇人認到我，點知你哋認到我，你明唔明？就好尷尬，所以我就冇影到相。頭先同頭先嗰啲朋友講對唔住。冇，佢哋會原諒你嘅呢個。好，咁我走㗎咯喎。好啊，多謝你。好，你真係陪我唱一隻歌。你聽日係照操㗎嘛？你冇開完演唱會唔操喎？仲未嗰尖沙咀嗰間嘛 ？OK。嗱，係啊，照操啊，聽日見。唔係中環嗰間 OK。Thank you， 最大嘅掌聲 ，Tyson Yoshi。好喺呢度。Thank you。多謝 Tyson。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